时事焦点、热门话题，专业评论员时事观察，时事观察。各位听众你好，我是梁彦成，同大家分析一下世界大事啦。咁啊，中美嗰个嘅贸易谈判又再次陷于僵局。咁啊，因为特朗普咧突然间咧要挟咧要提高咧关税。當然呢個都是涉及在最後談判差不多有機會簽署之前有些細節問題呢都在爭論的。那最基本上呢就一些知情人士就傳出了，就是美國呢希望這個貿易協議呢列出一份呢中國需要修改的具體法律的法規的清單，北京就反對，所以就陷於僵局了。美國希望中國5月9日拿到新方案，中國面對關稅這些重壓其實已經啟動了修法，但是不能夠要滿足美國呢？還有中國覺得 我做法律改革可以，但是為什麼你逼我照你的要求和時間表？其實中國的所謂結構性改革呢是比較寬泛的措辭，但美國就希望有更多細節講清楚，包括時間表。美國要求具體細節，令到這個中美談判又遇到一個新的困難。北京方面就覺得美國要求是侵犯了中國主權，對中方在執行各方面自由的權呢造成了限制。中國覺得這些我們做的事都不用你逼我嘛。當然從一個角度說，美國逼中國呢對中國是一件好事來的，因為呢中國呢在那些法規上的很多漏洞，特別呢那些海外公司來到中國不得到保障，他們知識產權會被中國偷了，這些問題呢都會引起相當多的爭議。美國現在就正擺到明要中國這些是改善，中國都知道需要的。其實這個美國逼中國都是中國對中國好事來的，不可以樣樣東西都烏嗚嗚。中國已經是世界第二強國了，有些法規法例上有時烏嗚嗚或者是做得不清楚，甚至是侵害了人家的知識版權等等，咁呢個類有發生嘅，咁所以咧美國咧就希望就係呢一個嘅未來中國改革咧係能夠咧係確定係使到咧呢啲海外公司入去咧係完全公平競爭啊咁。咁中國咧即係有啲流傳就話即係習近平因為佢硬企硬唔肯咁嗰啲，我覺得都係純粹傳言嚟嘅啫。其實呢中國做事方式一直都是維持一些空間是可以談的，就不會一拍兩散。而對特朗普時常會發脾氣改變情況，中國都熟習了。不過呢特朗普突然間說要將2000億美元的中國進口商品關稅的稅率由 10% 調高到 25%，都影響了中國的股市，都是大跌一輪。而究竟中國會怎樣呢？會不會是取消談判？如果意氣用事就會的，不過以中國做事的方式一向都留空間，嘗試呢是在一些空間之下能夠調協到一些的不同的看法和 處境。西方的做法通常呢就是施加壓力，逼北京呢是大幅度讓步。中國的做法呢就是打太極，好像答應又好像不答應得完，令特朗普都是沉不住氣，覺得中國這樣做呢不行。不過呢這個特朗普做事的方式呢，即他的談判方式呢會突然間加大籌碼，就好像玩那些啤牌，即是大家鬥出一些大牌，由大家鬥將錢推出去。突然間美國
出一個嘅啊一個大牌嚇。咁、啊、而美國突然間即係加咗賭注，可以話咁啊，美國當然係一個有強大嘅實力同埋掌握住國際秩序嗰個主導力量啊。咁咧，所以咧嚇，即係佢一出手，中國都不能不啊去處理嘅。咁雖然呢啲係特朗普常有嘅啊套路，可以話即係成日都係嗰套噶啦咁。咁但係美國咁強咧嚇，即係要有個套路咧嚇，係人哋都要聽嘅。呢個就係美國啊，即係特朗普手上嘅牌啦嚇。咁而大家本來已經就快達成協議，但係一啲最後情況咧嚇，就係相當嘅。遇到僵局的問題，咁中國當然都要有面子噶嘛，係嘛？所以即係我唔可以乜都就曬你啊。咁但係中國咧又好小心謹慎咧，咁唔會一拍兩散咯。咁而係咧繼續咧係叫留學咧係過去啊，係談判。不過從原本嘅一個大嘅代表團咧變成細好多啦。咁啊傾掂啲基本問題先咁。咁啊呢個。其實中國咧近期嘅經濟咧嚇係都係相當唔錯嘅。咁啊，對最有趣就係、是、即係經濟制裁以嚟，中國對美國嗰個貿易順差反而係增加咗。即係美國咧單靠關税呢啲咧逼唔到中國，又讓即係美國攞唔到好處嘅嚇。咁啊，而呢個整體嘅發展啊，物價係溫和上漲咧。就業咧都係持續增加嘅，咁啊國際收支咧都係相當嘅平衡，咁居民收入嘅增長咧快於經濟增長，咁中國繼續係咁，即係話佢係有一個發展嘅引力，咁呢個咧就喺人民日報咧嚇一個頭條嘅一個評論文章咧裡面提出嘅嚇，叫做中國經濟發展嘅韌性十足咁。即係中國係嗰個嘅堅韌性好強啊！咁而目前即係喺美國不斷打壓之下，仍然咧有相當唔錯嘅增長。咁啊，而即係整體都仍然向前，所以打壓未令中國咧係吃大虧，都係有吃虧，但不至於咧係會令中國崩潰嘅咁。咁就而家咧，即係中國就面對呢種嘅美國式嘅壓迫咧。一方面咧就對內嘅安定到人心啦，咁啊另一方面咧就喺對外嚟講咧就維持咧繼續有得傾，咁所以咧都安排咧留學咧去美國嚇，咁就慢慢即係總係有得傾落去咧，咁就總會有機會咧達至更好協議。但係一傾嘅時候，中國做法就梗係棉裏帶針嘅啦，嚇就軟中有硬嚇。咁就美國又點樣去面對咧？咁美國國力係比中國優勢好多啊，係可以逼中國屈服啊。咁但係咧嚇，就而美國估唔到嚇，係北京咧又好似比較鬆容自在，都唔係幾驚你咁樣。咁啊，要招揾咧呢個留學咧過嚟咧，慢慢傾咁。咁就由於中國本身經濟發展咧，喺近期係並冇衰退，反而咧係有適當嘅平衡嘅增長。咁所以咧，中國咧唔係冇實力去談判，又唔係冇底牌嘅。咁當然中國做個底牌，佢知道特朗普急急需要選舉，選舉前一定要做到個政績，就係同中國問題解決。咁啊，佢喺北韓方面咧，就已經嚇係有少少搞彎咗啦。因為你喺對方讓步嗰時，你唔肯讓翻啲步。咁啊，而呢個嘅北韓問題咧，如果特朗普搞唔贏咧，佢都係要面對好多人嘅內心對佢有判斷啦。當然，北韓咧亦係啊，最近又射下導彈啊等等咧，進行軍事演習咧。就係表示咗咧，美國咧即係唔肯讓步啊！佢對美國呢個做法非常不滿嚇咁。咁啊，所以整體嚟講咧嚇，即係特朗普咧，如果喺亞洲兩單嘢都做得唔好咧，好影響佢聲望嘅。所以中國都知啊嚇，特朗普咧嚇
點都想成功嘅。咁啊，中國咧嘅讓步咧，總可以有翻啲談判籌碼嚇。咁啊，而金正恩咧又有籌碼喎，因為佢又拉住啊普京，又拉住中國，咁兩個大強國啊保住咧，咁佢又唔使咁怕美國。咁所以咧，特朗普遇著阿肥仔恩咧，的確咧都有啲係唔知點。咁面對中國咧，咁中國嘅太極方式咧，亦係咧佢哋唔能夠適應。佢點鬧中國，中國都唔會打波醒咁咧，一拳拳焚翻轉頭，卻係咧嚇係啊呢度兜下嗰度兜下嚇啊逆來順受嚇。咁總之咧啊喺各種嘅啊將你嘅攻擊嚟化解嘅同時，又維持反攻嘅可能性。咁所以呢種嘅逆經式思維咧啊，特朗普就唔會好明噶啦。咁啊，其實大部分啊，嗰啲時事評論員也好啊，啊或者係啊嗰啲西方嘅評價等等咧，都係唔明白咧中國呢種逆經式思維嘅。咁所以咧嚇，即係對中國掌握咧就有好多嘅謬誤。咁咧啊，中國咧係會繼續喺度同你兜下轉下，又冇幾耐又達至成果啊。咁咧睇下終歸係咪呢個問題係貿易問題得到終極嘅解決啦。好，休息一陣，翻場再傾。